今日呢個呢係春天食嘅菜，香芋嘅粉糯再加上香甜嘅貝貝南瓜，鹹香粉甜，咁樣嘅口味啊，真係非常之好食，而且呢好適合呢個春天食嘅菜。今日呢就同大家分享一個又健康又好食又快手嘅菜。準備嘅材料好簡單，就係半隻嘅香芋同埋呢2隻貝貝南瓜。香芋呢，我哋就盡量買呢啲呢帶粉紫色嘅紋路嘅。因為呢種香芋啊，食起身先夠粉糯嘅喎。我哋再將香芋呢切成咁樣嘅長條狀。貝貝南瓜呢，我就選擇呢個甜小南嘅。每一隻南瓜呢都係經過挑選過嘅。呢個貝貝南瓜呢，我已經買過好多次啦。目前嚟講呢，都冇有失望過，因為呢，佢每一隻南瓜呢都係經過挑選嘅。就算你咁啱即係買到有一啲品質唔係咁好嘅話呢，咁你都可以馬上聯繫客服㗎。因為呢，客服呢會根據佢嘅比例而進行一個賠付俾你嘅，所以唔使擔心啊。呢個甜小南嘅貝貝南瓜呢，佢嘅口感係軟糯香甜，就好似食板栗咁嘅口感嘅，非常之好食啊。你哋睇下，佢係經過呢種生態環境下種植嘅，所以先有咁好嘅品質。我哋揀貝貝南瓜呢，就盡量揀呢啲重手啲嘅，同埋呢個紋路啊比較清晰，同埋呢個位置呢佢凹入去嘅，咁呢種南瓜呢食起身又粉又糯噶。我哋攞去清洗乾淨之後呢，我哋就對半斬開佢，我哋再將入邊啲囊呢挖出嚟，跟住呢我哋就切成小塊，再同佢對半切開。碗中加入生抽、少少嘅鹽，再嚟返啲黑胡椒，再加入小半碗嘅清水，然後攪拌均勻備用。油熱呢，我哋將啲貝貝南瓜同埋香芋攞落去煎一煎佢。咁樣煎一煎佢呢，等陣嚼嘅話呢，又更加好嚼一啲，而且呢會更加香口一啲嘅。我哋做呢個菜呢，就要準備一個砂煲嘅。燒到個鑊呢輕輕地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倒入花生油啦，少少就得啦。跟住放入啲五花肉，我哋啲五花肉呢爆出咗豬油之後呢，咁呢個時候就可以加入蒜蓉。哇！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聞到好香嘅味道啦。呢個時候就可以倒入貝貝南瓜同埋香芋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將啲料汁都倒埋入去。冚上蓋之後呢，我哋用中火煮佢10分鐘左右就得啦。哇！一打開個蓋，聞到好香啊！最後放返啲蔥段、香菜點綴一下。哇！啲南瓜呢已經煮到軟熟啦，香芋呢同樣都已經好粉糯。呢個南瓜嘅口感呢就係粉粉糯糯嘅，真係好似食板栗咁樣啊！好好食，好香。粉中呢帶糯，糯中呢又帶啲沙沙嘅口感，超好食。果然係正宗嘅貝貝南瓜，只有呢種